嗨，我叫阿強，40幾歲，細細個呢就跟父母移居外國，忽然想返故居鯉魚門三家村尋根，諗落呢又幾老土，但係到咗我咁嘅年紀，又好自然嘅。阿強，喂，阿叔，阿強，咁快幫我搬晒啲嘢，嚟整罐啤酒你飲啊！多謝阿叔，啤酒我要飲，古仔我都要聽喎。你又話應承講多啲歷史故事俾我知嘅。你山長都要咁遠翻嚟，一路喺度講啦。香蕉仔，哈哈，由細到大，你都係嗌我香蕉仔嚟笑我嘅。喺外國晒，好似香蕉咁，黃皮白心咯。細個我就成日同你喺度玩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個燈塔潮漲時候會封晒條沙路。有次我諗住抱你搭石過嚟，點知差錯腳，一齊跌咗落水，變咗落湯雞。翻嚟仲俾你老豆鬧出懵，我咪話教你跌落水攬翻紮沙咯。梗係記得啦，當時呢，我淨係識得攬住你喊，我仲記得你成日帶我嚟捉蟹仔魚仔添。個燈塔睇落就冇乜改變，但係四周圍嘅環境唔同晒，仲多咗好多人嚟打卡喎。就係多人嚟打卡，加上鯉魚門啲靚海鮮，咁樣多咗好多遊客嚟呢度咧食、買同埋玩啊！呢度好似個月餅鐵盒咁，用嚟裝咗好多舊嘅事物、老故事，你知道嘛？嗰棵心願樹下低就曾經有一位老奶奶，講係佢年輕時候嘅情郎，每日都會嚟唱情歌。然後呢？然後咪俾佢阿媽趕走咯，因為佢阿媽覺得佢唱得好難聽啊嘛。但係橋就唔怕舊，最緊要手。我用同一個招數就揾到你阿嬸翻嚟。我哋靠海食海，呢一帶嘅居民十分信奉天后，因為佢會保護漁民出海順順利利。每年天后誕都會舉行為期5日4夜嘅慶祝活動，上演多場嘅中國戲曲。就係因為我細個成日唔夠高睇，你就俾我騎膊馬睇大戲，結果呢，就做咗我嘅私家位。只要有阿叔嚟，我就去到邊度都有得騎膊馬啦。嗱，呢度以前就係靠開採石材揾食嘅地方，喺鋼場打石，再請廣東石工精雕細琢，再用船遠銷到廣州一帶，用嚟興建祠堂同埋做門柱石嘅。到咗1967年，香港政府唔再為石廠續牌，有200年歷史嘅石礦業咁就正式結束啦。好彩當時已經有路直嚟呢個鯉魚門，海鮮業先有咁嘅發展機會。有路就有客噶啦，有客就可以開多幾間新酒樓，連埋渡船碼頭同沿岸停泊10幾艘嘅海鮮艇，俾遊客可以親自揀選生猛海鮮，令人想食海鮮就諗起鯉魚門啦。因為佢對住維多利亞港，所以成為咗唔少情侶拍拖嘅地方。你阿嬸都係咁樣追佢翻嚟啫。哈哈，我細個就最中意聽你講古仔，依家大個就反而想你講多啲歷史。你中意聽我講多啲嘢聽啦。就係因為有阿叔嚟，我先至有聽唔完嘅古仔同埋回憶。係㗎，人老咗就會希望留住美好嘅回憶㗎啦。